呢個故事叫做《冇毛雞與大餓狼》。有一日，森林裏邊見有一隻豺狼出現，佢好肚餓，好耐冇食過嘢，佢想捉啲小動物嚟食喎。跟住好肚餓，好肚餓咁想捉嚟食喎，但係啲雀咧就飛高咗，佢就食唔到喎。呢啲咧小動物走得好快啊！佢發現咧湖上邊有艘小船喎，有5隻雞咧，但係啲雞好得意，又冇毛嘅喎，喺度撐緊船喎。佢話啊，如果食晒呢5隻雞，我就唔肚餓啦咁樣。呢隻大餓狼咧，同船上5隻冇毛嘅雞度講話：5隻炸雞啊，唔係，我講5隻高貴嘅冇毛雞，我哋可唔可以一齊坐船啊？我都識撐船嘅喎，咁樣。然之後咧，嗰5隻雞見到大餓狼嗰時就話：我哋唔同一啲同我哋嘅外表睇落唔一樣嘅喺度撐船嘅咁樣。跟住大灰狼諗一諗，如果我變到冇毛嘅狼，我哋係咪可以一齊撐船啊？咁樣。嗰隻雞冇理佢，就繼續撐船走咗啦。咁我哋聽日見啦。佢已經幻想咧捉咗5隻雞咧，跟住將佢變咗炸雞嚟食啦。嗰5隻雞咧已經架船已經去到好遠啦，冇理佢。大灰狼心諗，就如果為咗有美味嘅炸雞食，就算掹晒啲毛都係值得㗎啦。於是咧，佢返屋企咧，佢坐喺凳上面，一條毛咁樣掹走晒喎。哇，好痛，掹一條毛都好痛，要掹晒點辦啊？咁樣。佢又話：既然掹一條毛都咁痛，不如一次過痛咗佢算啦。佢就揾佢個好朋友嚟幫佢攞啲膠紙黐住佢，諗住黐住毛，諗住跟住啲膠紙一掹出嚟，咁咪可以一扯晒啲毛咯。跟住咧，佢朋友咧黐完之後咧，幫佢掹咗啲膠紙咧，一扯，哇！好痛啊！咁到佢流晒眼淚喎，呱呱叫流眼淚。結果咧，佢終於全部毛掹走晒啦，變咗隻冇毛嘅狼啦。然後咧，佢就揾啲紙咧扮雞喎。佢又學雞叫，嗰一扮雞喎，想呃嗰啲雞俾佢行埋去喎。到夜晚瞓覺嗰陣時咧，佢就諗住好似 KFC 咁樣啦，食啲炸雞啊。到咗第2日啦，佢瞓到好晏先起身喎。佢中午嚟到嗰陣時，見到咧有幾隻雞嗰幾隻雞喎，但係今日咧佢哋着晒衫喎，着到好靚喎。今日啲衫，每人都有啲好。原來今日咧開 party 喎。跟住佢匆匆忙忙咁去垃圾桶去揾啲嘢嚟裝飾自己啦。結果裝飾完之後變咗咁樣啦。攞咗啲垃圾桶蓋啊、鞋啊、嗰啲水泡啊、爛花盆啊，有把爛遮啊、啲爛同埋啲草啊咁樣。佢想扮到啲雞以為佢哋係同類啊。冇毛雞見到大餓狼打扮成咁樣，哇！你今日好靚喎咁樣，跟住邀請佢一齊上船啦。佢都沉醉住喺啲雞嘅讚美裏邊啦，佢都唔記得咗肚餓啦，佢好開心俾人讚，佢讚到。跟住佢哋架船一路撐船撐到湖中間啦，佢忽然間咕嚕咕嚕咕嚕好肚餓喎，有響聲喎，原來佢好耐冇食過嘢，所以好肚餓喎。啲雞就問：呢啲咩聲嚟㗎？咁樣。跟住大餓狼就話擘大口就話：呢啲係想食咗你嘅聲音啊咁樣。然後咧，佢擘大口想食咗啲雞去喎，啲雞咧就喺度跑嚟跑去，去喺船上面追啲雞喎。咁架船咧就喺湖上邊搖嚟搖去咁樣就跌就跌。
最後嘩一聲，架船反咗喎，5隻雞同埋阿大餓狼全部跌晒落水裏邊喎。呢個時候到佢哋浮翻上嚟嗰陣時，佢見到1隻、2隻、3隻、4隻、5隻，5隻冇毛雞喺度喎。最後浮出嚟嘅係原來呢嗰嘅雞識游水喎，但係咧大餓狼佢唔識游水喎。結果咧佢沉落水裏邊飲咗好多水喎。嗰幾隻雞咧就救咗阿大餓狼啦，但係佢已經飲咗好多水啦，脹晒個肚。佢因為飲好多水，所以佢已經唔肚餓啦，而成肚都係水啦。咁佢跟住佢就問啲雞：聽日撐船嘅主題係有毛定冇毛啊？啲雞唔理佢哋揈一揈乾身上水，然後就走咗去啦，冇啦。